咁呢個咧係2020年嘅第44題啦。咁呢題好易做㗎，所以學識佢嚇。咁呢個 the difference of test score 同埋 difference of 呢個 standard score 咧，of 兩個學生咧就係30同埋呢個6嚇。咁有兩個學生嚇，咁有分數啦，有 standard score 啦。不如咁好唔好啊？咁咧就第一個學生嗰個咧，我就叫佢個分數叫做 X1，佢嘅 standard score 就係2Z1嚇，即係佢分數同標準分。好，第二個學生咧就叫 X2同埋2Z2。好啦，佢話佢哋嘅分數嘅相差係30嚇。OK， 我 highlight 佢先。咁即係話呢兩個嘅相差係30。OK， 好啦，咁我寫低條式下，咁就即係咧X1 減 X2咧等於30。好啦，再另外咯喎，佢又話咧，佢哋 difference of 嗰個 standard score 即係標準分嘅相差咧係6喎，即係話呢兩個相差係6，咁我就寫低先。好 ，Z1 減 Z2咧，咁就等於6，咁呢個咧就藍色熒光筆話俾你知嘅嘢嚇。OK， 好，咁咧咁佢而家最尾咧要揾 standard score 喎，咁究竟點搞咧？即係揸住呢兩件事，咁我哋去睇睇下。咁我哋記得咧學呢一個 standard score，即係呢個叫做標準分嘅時候咧，我哋條式係咁嘅，係2Z 等於 X 減 X bar over 呢個。好啦，而家咧其實佢想揾嘅就係 standard deviation SD 啊，即係個標準差。OK， 好啦，咁究竟點樣去揾呢個咧？嗱，你記得呢個又係阿公嘅，呢個我都係話阿公，咩意思咧？嗱，自己有自己嘅分數，自己嘅標準分。OK， 好似佢兩個咁樣。OK， 好啦，但係咧平均分係全班相同嘅，公加嘅 SD 標準差咧全班相同嘅。OK， 咁所以咧對於阿1號仔同學嚟講，佢嘅標準分 standard score 應該等於佢嘅分數減阿公嘅平均 over 阿公嘅 SD。OK， 咁我 highlight 翻先嚇，邊啲係阿公嘅咧？平均分係阿公嘅，標準差係阿公嘅。好啦，跟住啦，對於2號仔同學，佢嘅標準分係呢一個，咁就等於佢自己嘅分數減全班嘅 mean， 全班嘅 SD， 又嚟多次咯喎，呢個係阿公嘅，呢個係阿公嘅。好啦，哇，寫咁多嘢寫嚟做乜咧？咁嗱，慳翻啲位，我拆咗呢個位置先嚇，暫時。好，拆咗佢先啦。好啦，咁咧嗱，我哋要利用咧我哋有嘅知識咯，有嘅材料咯，有嘅材料咧就係純粹就係呢兩個部分嚇。咁睇下點樣用先。咦，見到兩個 X2Z 喺度喎，不如我哋索性就減埋等於6啦。咁所以呢個2Z減呢2Z等於6，咁我哋將佢寫出嚟嚇。OK， 好，寫出嚟先，括住佢。第一個2Z減第二個2Z等於6。好，第一個2Z個分數係咁嘅，第二個2Z個分數係咁嘅。OK， 我只不過將呢兩個2Z抄咗過去啫。好啦，分母相同喎，咁啊即係寫埋一齊啦，寫埋一齊就可以咁樣，跟住 X1 減 X 巴減，喂，小心喎，呢個減我係減晒全個噶嘛，係咪？咁減晒全個，我唔跳步走啦，就減晒全個，就應該加個括號啦。好，拆翻個小括號之後咧，就應該係咁樣喎。呢個變咗加號嚇，我用個紅筆先，好多同學會錯呢個嘅，呢個加號嚟嘅。OK， 好 over sigma。好，留意下題目要我哋揾嘅係乜咧？睇多次下題目要我哋揾嘅係呢個，即係呢度嚟嘅，喺呢度嚟嘅，喺呢度嚟嘅。OK， 題目要我哋揾呢個。好啦，正啦，點解咧？你留唔留意到呢個係減，呢個係加，兩個都係 mean 喎，所以相同喎，都係橙色嘅嘢嚟嘅喎。一減一加之後自動抵消，所以分子咧就應該剩翻 X1 減 X2， 分母就係我哋想揾嘅嘢。OK。好嗱，咁呢個暫時去到呢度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咦，你發覺咧頭先上邊咧呢一個條件咧，我哋喺呢度用咗啊。但係呢個條件咧等於30，我哋未用喎，準備用啦。見唔見到呢度出現咗等呢個或者係呢個咯？佢話俾你聽分數爭30喎，所以分子係30。咁所以咧再寫翻好少少咧，就應該咧分子唔夠位啦，我
呢個位置分子就已經俾咗30 over sigma 等於6，所以 sigma 咧，而下項咧30除以6係5，咁答案就會係 A 啦。